好，歡迎大家翻到嚟星期二嘅配星期話啦，今日應該係星期二啊，咁就聽日翻嚟嘅，咁暫時今日都係錄播啦，咁我就唔知聽日會唔會都依然可以直播，因為即係雖然我知道聽日冇市開啦，咁但係美股都依然係開緊啦，咁啊只不過係恒指自己咧就懟落去啦，咁頭先其實錄咗少少，咁有啲嘢錯亂咗，所以就都要再 up 多一次啦，咁好快咁樣重複過一次啦。咁跌咗落嚟咧，我就依然都係覺得係淡啲嘅，即係甚至乎你話唔係喎，韓國又上翻去喎，咁樣今日又升咗0.97% 啦。咁甚至乎你話去到美股都好咧，都唔算太差嘅。咁但係咧就都係一樣嘅啦，就係佢上咗嚟咧就繼續上，落咗去咧我就覺得咧就會繼續係落嘅。咁就好似21年嗰下咧，一落咗去之後咧，點樣彈咧？嗱，其實呢啲咧中間都係一啲升得千零點嘅，咁但係佢唔上翻去咧，甚至乎一段咧，我都覺得佢未係嘅。咁要上到去咧，如果你係跟開嘅話咧，你都見到我係話24年10月打後咧，咁我就開始睇好咗嘅。咁好可惜咧，就而家又落翻去啦。咁應該你最後一個咧就應該係2082啦。咁睇下落到去有咩效果啦。咁我都而家好快咁望一望，納指又點算咧？其實咧，凡係呢個算啦，嗰個指數唔再特別 up 啦，睇一睇美股先。因為咧錄播咧喺度，你翻牆咁樣錄播咧，你唔係好夠膽講得太耐。同埋其實平時耐都係因為有時有啲聽眾問一問嘅啫。咁我反而可能想簡短啲，即係起碼唔好陣間死機嘅，即係錄到最尾嗰刻先至死機啊。咁睇一睇美股先啊。嗱，美股就其實可能都有啲調整㗎啦，即係嗱，我就唔係好記得琴日有冇 MU 有冇跌咗落去嗰堆啦。嗱，我哋睇一睇 MU 究竟有冇變差先啊？中間唔代表跌就一定係成隻差咗啊！咁樣如果係咁嘅話咧，個人都幾黐線嘅，一日跌咧你就話差，一日升咧你話正咁。咁係嗱，睇下佢有冇跌穿啲重要位啊？納指琴日又升翻522，但係我覺得好似唔知琴日定早日啦，見到係轉翻晒啲叫做大股度啊，即係嗰啲蘋果嗰對，咁都仲算 OK 啊 MU，即係仲喺個日線上高啊，即係直頭係兩條日線嘅上高。咁 SNDK 睇一睇埋啦，冇辦法，有啲慢慢地，可能你要1.5倍速啊。嗱，佢都冇乜跌穿嘅，所以我覺得係可以，即係睇埋再包括埋中航，唔係包括埋美國、韓國嘅 DRAM 啦。咁 DRAM 如果都冇嘢咧，就即係差唔多全部嗰堆記憶體咧都冇乜事。咁嗱，都仲係喺20天線啦。咁當然你話唔完美嘅就佢喺
唔係喺10天線上高咯，咁但係都可以接受嘅。咁就睇一睇翻，入咗去未啊？未入到添喎。嗱，而家試下入唔入到 Discord 啦。希望呢度入到啦。咁啊，我試下我嗰邊入到啦，即係因為我係手機就一定入到嘅，咁我費事無啦啦又 cut 咗佢啦。咁啊，睇下咁我而家照望翻美股有啲咩值得睇嘅啦。咁啊，去翻如果美股十大升幅榜嗰度咧，好慢。咁我直接睇下有冇啲雙升股啦。咁啊，EIKON 嗱嗰間咧 PLSM 咧，其實咧就我記得好似之前都有出過嚟㗎啦。咁我哋撳一撳去睇一睇 PLSM。哇！真係好多好多都依然係啲叫做有一個係人工智能相關啊。Postmore 有幾間都係有重複度喎，CRBS。咦，琴晚反而多人工智能股喎。嗱，PLSM 就唔係咩人工智能股嘅，PLSM 咧就純粹係一間點樣講啊？醫療器材公司啦，就係以色列區嘅以色列公司嚟㗎。但係睇唔到個圖啊，大佬。俾少少勞你行下，大佬。嗱，咁佢而家睇一睇翻個日線啦，或者啲炒股啊。咁我試下好快咁樣噏一噏啦。咁啊，另一間咧就 TENB。睇睇 TENB 咁樣，咦？真係辦法真係好慢。TENB 嗰個樣都可以啊，睇一睇埋個月線先。呢個又爭咁少少啦，因為佢上高都係仲係有啲阻力嘅。咁啊，如果唔好問 capacity 啊，不如問唉。
仲有一間咧就係之前有講過嘅 OUST 嘅，咁啊三大名頭必須保護企業的雲端資產。其實佢都幾多咩嘅喎？佢其實算唔算一間即係叫做網絡安全公司咧？我睇一睇先。如果你唔睇嗰個技術圖表咧，其實佢係幾啱而家嗰樣嘢嘅。我睇一睇多次佢與 OpenAI 同埋 Anthropic 嗰個合作先。死啦！呢度又好似冇咗喎。加入 Open Daybreak 網絡安全合作伙伴，將 GPT 等前沿技術與 Tenet 幫助組織簡化風險，並將流動化為具體化的應對洞察。Tenable 的智能代理引擎 Hexer AI 大幅提升自動修復及我覺得係可以嘅。呢個麻麻地線啦，即係唔係話好到個爭少少咯，個圖就我睇一睇呢個叫咩先？TE 咁跟住咧，另一間頭先就係望一望幅圖啦，咁就係 OUST 啊嘛，呢個舊㗎啦，呢個唔係新嘅，咁都睇一睇近況啦。哇，升咁多啊！突然間，嗯，真係唔錯。因為其實我之前係有講過，不過我已經唔記得咗啊。咁所以我呢個都 mark 先啦。咁跟住咧就最後一隻我比較，可能係比較新啲嘅，就係嗰隻 CBRS 啊。咁我首先望一望幅圖先啦，CB 呢個咪辛苦，可能要 zoom 近少少睇先。
因為上次有一隻咧同 Honeywell 係有關係嘅，嗰、個係量子，我突然間好奇啊，好似係 QBTQ，唔一定係㗎呢個，嗯，真係唔差呢量子 QBTQ 都，呢、個比較新啲啦，亦都啱啱叫做轉翻喺牛熊線之上啦，咁呢個可以繼續觀察啦，就未去到最好嘅所設計的全球最大晶片完全依賴其系統比傳統 GP 差。哇！呢啲都係創辦人早年種子輪投資，但係無可取代的生死夥伴。既然要生產整片晶圓大小的怪獸級晶片，但係好似台積電又唔使依賴佢嘅喎。嗯，其實都睇下佢會唔會真係養得大啊！依間嘢即係當佢係白老鼠試一試嘅啫。但係我估佢個市值咧就唔係話太高嘅。依間係叫做咩啊？CRBS，咪一望一望港股嗰邊先啊！港股睇下升幅榜啦都，港股嘅升幅榜，萬譽科技算把啦，咁哇，升幅榜得兩隻，講錯，等陣先。但係因為我而家撈得係即係點啊？佢係反應有啲慢嘅，所以佢係要隔一陣咧先彈翻啲信息出嚟。嗱，大眾口腔有兩粒星喎，但係大眾口腔係一啲細股啦。咁我其實仲有其他嘅，
咁會員自己睇一睇啦。咁啊，我都睇一次嘅大眾口腔啦。咁啊，CBRS 你見到，咦唔係細喎，大佬680都成4000幾億市值喎，你600都4800㗎喎。都下晝係有少少咩啊？咁啊，都唔係細喎。咁啊，呢個大家自己留意下啦。咁啊，頭先講嘅係2651啊，俾啲耐性啊，因為撈得真係嗌救命。啊，大眾口腔就已經唔係第一日講嘅，咁但係大眾口腔話升32%，牙醫診所，咁睇下你有冇興趣啦。咁我翻嚟睇一睇第二隻啦咁樣。1228咧係曾經上年，我估上年年頭到啦，就介紹嘅，咁但係上年年頭之後咧就，咁咪一夜升35%啦。嗱，呢啲係跌到落谷底咧，彈翻上嚟，因為上年年頭咧其實係毫子股嚟嘅。如果你上年嗰陣時買咗咧，其實咧依家都仲係賺緊，應該係3毫子度啦。咁而家都升緊8倍，咁而家會唔會係第二度發育咧？咁樣個圖就有少少似，同埋我都話佢而家係似炒緊一啲生物科技股啊。咁啊，CBR。咁所以呢個都可以望下嘅。咁啊，跟住咧仲有1097，嗱有先睇下係乜料先嚇。1097，1097，誒唔係太好嘅喎，佢其實咧係有少少去到嗰個阻力位嘅，咁所以我覺得暫時呢個停一停啦。咁啊，睇下你有冇興趣搏嗰隻大眾口腔同埋嗰隻1228啦。咁我覺得嗰隻醫藥股係即係雖然你話可以翻去我第一次講3毫子咧，咁啊應該難啲啦。咁你睇下你2毫7，你覺得 O 唔 OK 啦？咁嗱，當然我嗰個機械人咧會答翻就係咩範圍先至合理啦。咁啊，你都可以加入翻 Patreon 再問一問機械人啦。咁啊，同埋就可以 subscribe、like 同 share。咁我亦都會將嗰個重點咧加翻落去Patreon Discord 入邊嗰個發掘倍升股嘅。咁大家如果會員都可以入翻去睇睇翻啦。咁就暫時咁多，聽晚或者再同大家直播啦，拜拜。